係啊吓。好啦，呢幾樣嘢都唔得。最受尾係乜嘢咧？咁樣就係原來咁嘅。有啲人嘅八字咧，佢本身咧係身強。咩叫身強咧？即係譬如佢本身屬木而係好多木嘅咧，佢由於太強咧，佢唔使瞓咁多。原來瞓4個鐘頭就夠啦，4個鐘頭就行運噶啦。但係有啲人身弱嘅咧，即係譬如佢屬木，佢係生於喺嗰個秋天咁，佢咪冇木咯。嗰啲人咧就瞓9個鐘頭都唔夠噶，唔好講8個鐘頭。咁啊，而且要瞓得冧。咁所以瞓覺咧，其實係一個印星嚟嘅，印星即係代表住你有冇承托咁嘅意思。咁如果你夠承托，唔使瞓咁多；你冇承托，要瞓多啲。咁所以而家講緊好多人失眠咧，其實好多時係唔係病態嚟嘅，可能你係需要即係你唔需要瞓咁多嘅，可能你需要瞓好少都夠。所以呢個係好科學嘅。但係無論點，如果你好想瞓到好冧嘅說話咧，呢個香蕉治療法咧已經證實咗有一定嘅功能。咁當然啦，香蕉本身都有好處噶嘛，所以食又何妨啫？咁所以你話唔係講旅行，係講我哋平時嘅家居。如果你哋真係有啲失眠症，不妨聽下呢一個玄學嘅介紹，就係話喺臨瞓前1個鐘頭食一隻香蕉，一個人食晒佢，食完之後咁，然後咧最緊要一樣嘢啦，嚟啦，一定要飲清水去啷一啷口，同埋清理咗你喉嚨剩餘嘅香蕉。反正話咧，你帶住嗰啲香蕉瞓咧，你好容易會喉嚨痛、感冒或者好容易咳㗎，因為佢嗰個質地好容易使到你係容易有肺嘅問題。咁所以你沖咗佢落去，咁啊1個鐘頭之後，你試下瞓，睇下瞓得好唔好啲。好啦，咁如果都瞓唔到咧，最後一個方法啦，咁啊只可以用少少我哋修行人嘅方法。咩嘢咧？咁你咧就做一個呢一個嘅手印，呢個叫抱月印，好簡單啫嘛，左右手搭上上邊，咁啊見一個圓圈嘅月亮，呢個係代表月亮嚟嘅國風。咁即係話你一抱住個月光咁然後你唔需要真係打坐屈膝咁大件事，即係佢好坐喺度得嘅啦。係啦，咁坐喺個梳化度舒舒服服依然望住個電視，不過咧就隨手咁望住個電視喺度睇嘅時間咧，慢慢咧個頭耷耷地，跟住咧嗰個舌頭頂住個上顎，跟住嗰隻眼一線眼又冇眯晒，眯完唔眯之間，咁咪眯下咧，你又想瞓，跟住咧你又入房瞓得啦。嗱，記住冬天出世嘅人，頭先你俾咗少少資料我啦，我爆咗出嚟，唔好意思啦。其實原來你係要開住電視你先瞓得着嘅。係你唔夠火嘛，所以你咪成日開住個電視睇下，瞓咗喺個廳度，瞓咗喺張床度，或者對住個電視，就係唔夠火啲人咧，就一定要開住電視先瞓得嘅。真嘅。如果你火多嘅人咧，就要閂晒電視，熄晒燈，全屋黑晒先瞓得。靜英英嗰啲，你咧就要廁所廚房開晒燈咧，你先瞓着㗎。嗱，呢啲咧就好，我哋就叫玄學，但係我哋叫科學。嗱，咁咧你試下，你發現到個電視同你係息息相關嘅。點解你無端開住個電視瞓咧？個原因你唔夠火啊嘛，你要開着啲電啊嘛。好啦，而家有咗手機啦，咁你又可以開住個手機啊？唔係，你儲住個電嘅手機都係有火嚟嘅。你開住手機固然係啦，你明唔明啊？等於你打緊麻雀嘅時候，突然間手機響，你咪食咯。因為點解你要火啊嘛？咁一個手機一響嘅時候有火嚟，咁你咪食糊咯鋪，明唔明啊？所以你約定你老婆咪每10分鐘打個電話俾你，奸計嚟噶嘛。所以喺社交生活上面，其實好多呢啲五行。